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JVC 啊。大家睇到呢度咧，唔知有冇同我有一個同感咧？即係我有少少對輪迴產生咗一種依依不捨嘅感覺啊！佢終於要關閉啊！就係喺呢個10月11號，等我睇一睇月曆，睇下係幾時嚟嘅先。10月11號係第二個定第三個？係禮拜日嚟嘅，咁終於要關閉啦。咁唔知新輪迴有幾難啦，咁就又有新挑戰。係咯。咁同埋咧，而家佢臨尾呢段時間咧，即係由今日開始啦，就完成輪迴嘅指定層數咧，就會送一啲獎賞嘅。咁就係包括，等我睇一睇 wiki 先啊。房個網速比較慢，唔係即係接收唔到 WiFi。30層就送200個靈魂，40層就送一隻風頭，50層就送一隻鳥。咁有鳥攞真係幾好嘅。咁就我哋今日嚟到打嚟呢個輪迴全紀錄啦。好少會由第一關開始拍，唔係好少，係從來未試過。咁都係一個好好嘅機會啦。因為咧，點解我咁做咧？其實本來我覺得好嘥時間嘅，不過咧，我相信仲有人未破輪迴嘅。咁我就由頭解説到落尾啦。咁就的確會幾花時間下，同埋可能我驚我部機無啦唔夠啊，可能會斷咗就 cut 咗咁樣。咁希望唔會發生啲咁嘅事啦。我已經跌咗啲無謂嘢㗎。咁輪迴嚟到，我哋用我哋嘅完美光巴。咁係，其實真係完美㗎，爭隻老西發嘅咧。由於呢一隊咧，嗱，大家睇我個隊先啊。呢一隊就冇帶到完，已經就唔需要開天雷戰場啦。所以隻老西發唔關事嘅，都係長開嘅。所以呢隊係被稱得上係完美光巴隊。咁好啦，個配置咧就係呢個光燃天平老西發，再組無槍記，雙滿光巴，OK 入關。咁全部都叫做練好晒，除咗老西發之外嘅啫。咁咦冇聲嘅，開大聲少少啊！又唔好太大聲，一陣冚咗把聲。咁好啦，咁就破一破咗佢防先啦。OK。咁嗱，我同大家講一講我平時打輪迴嘅策略啦。就係我總之一有技就即刻開嘅，即係光燃嗰啲都照開。到後期第幾多咧？睇一睇自爆個關係第幾關先。自爆個關係第32關就會熄光燃㗎。咁就咁開頭就你可以轉3個直排油去跌咁樣，咁就唔好咁嘥時間啦。咁其實都可以攞嚟練下轉珠，不過由於今日要拍全紀錄嘅關係，我就求其轉。OK。咁就因為咧開咗光燃之後，個版面係靚好多，咁就自然加速你秒殺嗰個速度啦。唔係即係加快你秒殺個速度，咁所以就一有技就即刻開，同埋老西發都係一有技就即刻開。老西就唔需要識嘅，大家都知啦。除非你係帶勁多嘅魔族嗰啲，即係去到艾德嗰度又要識咁樣，太無謂啦，咁樣實在係。OK。咁唔知點解無啦啦轉到咁過分？為咗破防嘅關係，其實兩隻暗嘅冇理由破唔到啊！如果3 combo 嘅話，好似啱先咁樣。同埋咧，我發覺咧，如果你前面勁認真轉咧，你後面係會轉得勁難。嗱，呢個係我自己個人嘅問題啊，可能你哋唔係嘅，因為我會用盡咗我嗰啲能量。咁有光燃數下先，1、2、3、1，OK，燒得晒嘅，咁就開光燃。同埋燒唔晒都可以開無槍技轉走佢哋嘅，係 OK 嘅。好。咁留咗3粒喺度就下 round 先燒啦，因為太遠啦，我唔燒住。咁睇下老西發仲有幾多 CD，唔急嘅。
最緊要快。因為咧開咗路西法咧破防就比較容易啦，同埋都接近提升咗2倍嘅攻擊力㗎啦。因為有天平嘅力呢個靈力成全啦，定繼承咯，唔知啦，應該係靈力繼承。喂，破唔到防係咪搞笑咧？啊，果然係唔可以轉太低 combo 啊！喂，笑咗。唉，咁睇下路西法幾時先有技啦。咁破防就求其轉都可以破到啦，到時就得未啊？路西法快啲啦，唔該。睇下先，冇咁多天光啊 ！OK 有技啦，即刻開，即刻開，立即開，立即開。OK 開咗，好啦，哇！係咪200幾萬啱先？睇唔清楚。OK。哇哦 ！OK， 咁就有豐富嘅天降。喂，神族都破到防喎，神族俾佢吸到得返800幾，每隻神族都大約都係800幾度嘅啫，係咯。咁我唔講嘢住，因為都冇乜嘢講啊，係咯。咁係睇片嘅時間，咁你哋中意飛嘅話，可以校到2倍速度，甚至乎係直接飛過去啦。
係啊，咁嚟到呢度可以講翻嘢啦。有一個秘訣嘅，但大家望下右上角唔係左上角你見到跌到有6張卡嘅時候，你見到將會跌第7張靈魂石嘅時候，你就要熄光源，因為下一關就係自爆。咁同埋隱身盾，咁兩隻加埋，如果你開咗光源嘅情況底下會好痛。OK， 咁由於路西法嘅存在啦，呢一隊基本上短轉都係可以秒殺落去嘅，咁就呢度就要注意就係回血啦。咦？點解單體？哇！我哋路西法單隻秒咗佢。好啦，我知佢好薄，大家唔需要喺度鬧我。咁跟住都係破防嘅，20萬算都係啲咩？路西法面前20萬算都係啲咩？雖然轉賽啊，係咯，喺路西法同天平面前，都第34關。呢一度回一回血啦，不如。哇！秒咗，咁其實都好正常嘅啫。咁就嚟到水啱啱好平時嘅3熟喎。咁啊，好啦，咁我咁樣。OK， 咁一樣都係靠天平路西法嚟秒啦。36關就係唔係即係36關之後，靈魂石係唔需要講，就係50萬防，咁我就會打算開一開呢個無槍技。咁我光焰仲未開住嘅，咁點解咧？就係因為我想之後咧就儲翻我嘅光焰，唔係儲翻無槍技啲粒數。哇！黐線咯，我 hea 轉破防。34關唔係37關開無槍技。OK。咁呢度就要開始認真轉啦，就唔好亂嚟啦。雖然我都係亂嚟嘅，不過都是但啦，即係。如果你哋係未滿等嘅隊伍呢，就真係唔好亂嚟啦。係，呢一隊唔係無敵嘅。如果你哋未滿等嘅話，就係非無敵隊嚟嘅。咁3粒。照轉落暗狂度咯，我最怕黑白豬啊，最廢係黑白豬，所以成嗰日都唔想影到呢一 part，係轉到人哋會笑咗。唉，仲要天降咁少添，不過唔緊要，低黑屬第天平路西法。咁好啦，睇下錄咗幾耐先下。轉完呢一下之後，我錄咗成14分鐘噶，我要加快速度。不過之後都一定會即係唔係即係之後就冇咩問題噶啦，就可以技能全開。咁呢度採草無槍技，頂唔記得冇開個技能確認，唉，點算啊？即係 combo 燒咗佢咯。好彩破唔到防啫，因為遊俠嗰度要再開過嘅。OK， 幾成功啊！咁好開得，因為我預計過應該夠㗎啦，而家就。咁呢一關仍然都係 hea 轉到下一關就禮真。好啦，咁無槍技哇，果然冇計錯數，我係冇數個回合數，我淨係齋計嘅，即係齋靠推測嘅啫。好，哇冇天降，即係我嘅天降意思係巴比倫神以外嗰啲。好啦，咁暗油開呢個啦，呢個。咦？我捽咗啲咩上個 mon 度？唔好理啦，拍緊片就唔好理咁多。喂，我啲轉珠係咪真係
不過唔緊要，係一個好好嘅證明，即係我轉到咁爛都可以攞齊晒嗰啲獎賞，咁就值得唔值得參考？轉珠咋嗱隊伍係好值得參考嘅，基本上大眾化呢一隊都係捽走呢個先，唔知捽咗啲咩上去個 mon 度。因為唔好唔記得，而家已經係成12點幾1點嘅，唔係喎1點嘅喎，而家成係咯，所以其實好攰啦已經。咁呢度嚟到睇第2條血啦，咁就手轉咯，儲翻個光柱能咯，係咯，儲一儲無槍技。所以就唔開啦。其實如果你有需要嘅可以開嘅，咁啊冇必要咁做。你捽走佢先。啱啱卡住咗喺無槍技個位嗰度，嗰撇唔知乜嘢，好似啲蠟咁樣。因為我今日煲完蠟啊，其實。哇，係喎！諗起呢度咧。阿 Ryan 咧喺呢度遇到但係嗰個超暴力光氣隊遇到隻暗嘅萬年咧，跟住路西法破咗防，超恐怖。其實佢暗希隊都試過破光靈魂石防，係咯，47關木 E.J 咁就應該好似讀咗歪音木 E.J 啊係。喂，棋盤式落珠。開無槍技咯，技能不浪費，開埋光巴咯，其實冇咩用㗎。好 ，OK， 咁一定夠啦。其實呢一隊就純粹俾大家有玩開制服隊嘅人參考下嘅啫，其實唔一定要光巴嘅，即係你光筆都 OK。不過光筆嘅話咧，就係咪應該要將嗰個無槍技嘅位換做元意經會好少少？因為光筆隊始終都冇光巴咁暴力啊，係咯，所以放元意經開到個戰場應該會好啲。同埋因為光筆歐有呢個傳承技可以開啊嘛，係咯。咁屠夫呢度就每回合都要打佢啦。呢一隊就每回合打一個5下嘅啫，所以就邊隻排頭位邊隻排後面係冇分別嘅。咁好啦，嚟到呢一 round 就要點做好咧？開呢個啦，係咯。咁就跟住靠手轉啦。OK， 咁就搞掂咗，係輕鬆嘅。49關老西 fat， 老西 fat。開唔似龍克添。是但啦，我呢一 round 開龍克，都係冇啊，無槍技落配龍克會好啲。龍克就攞嚟增傷啦，而家咁做嘅話，咁技能全開都得㗎，呢度就。OK。哇！真係凌天降我黐線。不過唔緊要，一定秒到啊！其實，因為路西法平均每回合單隻路西法嚟講都百幾200萬，再加上嗰個咩啊？咁天平 spread 咗落去每一隻度，咁呢隊當我真係打到100萬，咁都一定過600萬啦！你睇下，原來單隻都500幾萬，咁呢度就麻煩你對佢好啲。就唔好對佢咁衰啦，咁就熄咗嗰啲技能佢。
咁隻小鳥就跌卡個機率就會提升50%，呢個係真嘅。自己冚自己當真係，唉，唔係真係嘅，發覺真係，即係你越痛打埋去，佢越唔跌㗎，係啊，所以其實如果隻大鳥唔係 CD1嘅話，我可以空轉一彎洗走個天平機，我曾經真係試過㗎，唔止一次添嘅其實。咁因為大鳥係唔一定 CD1嘅，佢有時 CD2。咁好啦，我哋睇一睇獎賞。好啦。show 個獎賞俾大家睇啦，嗱就係50層就係呢個風頭啦，唔係黐線，40層就係風頭啦，50層就係人面鳥啦，30層就係200個靈魂啦。咁佢到底幾時先可以將啲獎賞排，即係唔係即係啲破關層數可以喺一個順次序嘅嗰個咩？即係總之順次序去排出嚟得唔得？佢咁樣好亂，有40、50、30咁樣。咁我覺得咁呢一條影片就去到咁多先啦。咁我哋下一次再見啦，拜拜。